阿仔嘅小學咧，我成日講笑咧，我係掛住兩個桶嘅，每日都前面一個就係裝眼淚，一個就係裝血，真係嘔血。我話咗紅十字會又唔要我啲血。歡迎又嚟到 Anita 媽媽日常爸媽分享基地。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邀請到 Angeline 咁咧越洋去接受我哋嘅訪問㗎。Hello Angeline 你好，大家好，Anita 你好。你而家喺邊度？我而家喺 Melbourne。係咁啊 Angeline 咧，其實同我亦都係相識咗10年啦。咁之前咧係喺香港咧，一路就係我嘅物理治療師去跟進住我嘅傷患嘅份人咧，就好溫柔啦，好細心啦，而且咧學識廣播。咁咧佢亦都有一仔一女，咁依家亦都係專業人士嚟嘅。咁但係咧佢嘅養育嘅路程咧，就真係佢形容咧係打逆境波㗎。咁所以咧今集就特登咧邀請阿 Angeline 上嚟啦，就算越洋都要訪問下佢。咁多年嚟咁咧個即係養育嘅心得，點樣去打呢場逆境波嘅 Angeline， 你可唔可以先介紹下，即係講下你仔女嘅背景，而家幾多歲，做緊咩職業？咁而家我個仔同埋女都喺呢邊，我哋一齊生活嘅。咁阿仔就係會計師啦，阿女就係建築師嚟嘅。咁但係我喺度想講，佢哋其實佢哋嘅學習過程一啲都唔係好順利嘅，係比較艱辛嘅。依家佢哋就30中咁上下啦。咁當年你係發現佢哋嘅學習問題係點樣嘅？其實阿女就冇好大嘅學習障礙問題，佢有另外一啲問題嘅。咁但係最大問題就係阿仔。咁但係我最初知咧，就唔係佢個學障。我最初知咧係原來佢係資優生嚟嘅，係 IQ 1生嚟嘅。咁係佢個幼稚園老師叫我，覺得可能佢哋即係見得小朋友多啦，佢就提議我即係帶佢去做呢個評估。咁我就話嚇，做呢啲評估曳啫喎，即係所謂紮跳嗰啲啦。咁佢又唔係，你帶佢去做下啦。咁做出嚟就話佢係屬於學資優生。咁我當時嘅反應係真係喊嘅。我話你有冇計錯？佢咁都叫資優生？咁佢話係。咁佢解釋俾我聽，資優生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範疇嘅咁樣啦。咁就我話我都即刻資優，我係知道我將來湊佢條路會好多憂心嘅事，因為佢幼稚園嗰時都唔係話學習嘅問題，係佢嘅行為好奇怪咯，我就形容好奇怪。咁佢寫啲字又靚又整齊，佢幼稚園寫咩戲院讀書都寫得好整齊喺個格裏邊。係咁到佢開始出現問題啦。咁佢讀啲傳統學校嘅，就小一都唔差嘅，到小二咧就出現咗問題啦。咁又有啲朋友建議我就帶佢再去做一個評估啦。佢就做咗前後做咗2個嘅，都係話佢有學習障礙咯，係啦。嗱，咁你喺幼稚園嘅時候咧，你係發現佢有啲咩行為上面有啲咩奇怪嘅地方？但佢好執着嘅，即係例如砌 Lego，佢唔中意人哋即係拆翻開佢嘅。咁又係中意玩車嗰啲啦，男仔啦。咁就譬如幼稚園，我哋係即係有一段時間就佢讀九龍學校，咁我哋就出咗香港。咁譬如你叫佢姐姐工人姐姐同你翻學咧，你記住啦，要等埋佢先可以入嗰個地鐵嗰個車廂。咁佢就會去衝入去。咁嚇到工人姐姐就好驚，翻嚟話俾我聽啦。咁我就話咪叫咗你唔可以衝咯，即係叫你要跟住工人姐姐咯。佢話我咪就係想試下衝入去係點咯。佢話我衝咗入去，我又記得㗎。你叫我，如果我萬一我衝咗入去咧，我就有下一個站原位行翻出個車廂度，就會等翻工人姐姐，即係咁樣嗰啲咯。咁你覺得佢係曳咯？會挑戰下你咁樣。咁我哋一般就會咁諗咯。原來啲小朋友嘅思維同我哋真係普通人唔係一樣咯。明白。咁樣就好多呢啲奇怪事嘅。咁我哋開頭唔明啊嘛。咁你覺得佢係曳咯，即係我就係挑戰你咯。咁就係咁樣咯，都唔係一單嘅，好多單嘅。係咯，小學咧好多即係默書考試啊。咁你嗰個經歷係點樣？對大家都好殘酷，因為佢讀小學嗰陣時候咧，就係每個禮拜都有中默啦，跟住下一個禮拜英默啦。咁嗰啲時間我真係所有時間都俾晒佢，因為默來默去都係唔記得。有時會讀默啦，有時會練默咁。咁譬如練默，你同佢溫完，今日唔記得呢句，就用個綠色嘅熒光筆。聽日想同佢再覆咧，綠色嗰個咧佢又記得咯喎，但之前記嗰個咧又唔記得咯喎，咁你又用紫色嘅熒光筆，所以咧成本書咧就係全部都係熒光筆嘅顏色，我仲 keep 住喺度㗎，係。
咁所以有好多字，咁咪以為好簡單，佢應該識㗎，只有個字係咪？佢就係唔識咯。你同佢講嗱，只有佢就會自己喺度講啦，唔係手指個指，唔係紙張個指，唔係咩指。咁我話阿仔下一句都嚟，你仲喺度指緊嘅。咁好在有個人就教我，佢話你同佢講拆字啦。你話只有個字係口白，原來呢個方法得嘅喎。咁我哋普通人唔識噶嘛，咁我咪用，同埋有啲字係拆唔到噶嘛。咁我就變咗，我就要好努力去諗啲嘢，去提升佢呢個能力咯。譬如隨便個隨點拆咧，係咪？咁成個小學咧，其實係一個噩夢嚟㗎，對大家都係個噩夢嚟嘅。因為我唔識點去幫啲小朋友乜，最直接嘅求助老師咯。但係老師就俾我好多都係負面嘅資訊啦。例如覺得我做嗰兩個評估，佢全級嘅老師都唔覺得係接受嘅。只係阿媽媽你咧揾個藉口去點樣講？揾個藉口去 cover 你個仔嘅問題嘅啫。我哋亦都唔會有咩特別嘅方法去幫佢。或者你想嘅話，咁佢考試嗰時候，我哋俾佢落去咩 office 咯。咁我就問佢去落 office 做乜嘢？面壁咯，好難等佢對住埲牆咯。咁我話我真係普通媽媽，我唔知點去幫呢啲小朋友喎。咁你咪揾補習咯，咁樣咯，係啦。或者話我點解去一年班都還 OK 嘅，點解二年班開始倒退咧？就會話係因為我冇擺時間落去同佢做習作咯。咁我已經有做噶啦喎。咁佢話你做幾多本？我話1-2本咯，因為真係冇時間喎。佢話咁咪係咯，你做得嗰1-2本，人哋其他家長係做5-6本㗎，你知唔知？呢位家長即係好多呢啲挫敗感嘅經歷，咁都。即係佢唔明白，我哋做家長又要返工啦，又唔係做教育㗎啦，又遇到呢啲小朋友，咁可以點咧？咁樣，咁你點算？你點自救啊？個小學階段？咁好彩咧，我喺增值自己嘅專業嗰陣時候咧，就認識到一啲另類嘅治療，等我明白到點解佢會有呢個學習、專注、分析、情緒、記憶等等嘅問題咯。咁我追溯翻咧，佢出世嗰陣時候咧，我就喺澳洲呢邊生。咁當時咧就純粹呢個自然分娩，自然到咧佢哋就算你開到10度咧，佢都覺得你應該有能力自己擁佢出嚟嘅。咁我真係努力咗半粒鐘啦。咁我淨 feel 到佢喺我產道咧撞褪後，即係好似人哋撞城門咁咧。係冇錯，都出唔到嚟。咁我就嗌佢哋，我話你哋真係要剪啦，因為我真係冇力啦。我努力咗半粒鐘，我都真係拱唔到佢出嚟。咁佢哋先至肯剪咯。一剪出嚟嘅時候，佢就好似炮彈咁彈出嚟。哦。咁成個面係紫色、紅色，同埋隻眼咧就好似壞咗啲鐘打圈嘅。哦。咁我哋又唔明啦，問佢哋覺得冇問題咯。咁但係下到幼稚園，其實佢隻眼都係咁樣震㗎個眼球。咁我學習咗啲另類治療之後咧，就明白呢啲其實佢個腦係受到一啲輕微嘅創傷嘅。所以佢好似唔知2年班開始咧，就朝頭早咧，佢就打個乞嗤咧，佢就會嗌前面痛。可能我都擔心佢會唔會有啲唔好嘅情況啦。咁後尾我就認識到原來佢應該係撞傷咗個前額區，而前額區個腦部咧就係呢啲學習、專注、分析、情緒呢啲咁嘅功能嘅。咁你知道咗個根源啦，咁之後佢點樣解決？當時我都係摸住石頭過河，一邊學習呢啲我都唔係好明嘅另類療法去幫佢啦，亦都係揾一啲已經識呢啲嘢嘅人士去幫我啦，即係真係收費好貴嘅嗰陣時。但係有啲就佢都阿仔自己都 feel 到佢哋唔係好盡責，即係佢翻嚟話翻俾我聽，例如佢見到下個 patient 嚟咧，就算我哋book 嗰半個鐘都未夠鐘咧，佢就叫佢走咯。咁個工人係個工人係話翻俾我聽，真係咁樣咯。咁我又嘗試揾補習咯。因為我真係搞佢唔掂。之後咧，你覺得有小學階段有冇一個明顯進步嘅時候，或者係突然即係譬如2年班開始轉差啦，又或者有冇一個更差嘅時候咧？更差或者轉4年班係更差，因為佢嗰間學校咧係1年班、4年班係翻下晝班嘅。放學翻嚟佢又已經攰啦，咁我放工翻嚟嘅時間亦都有限，所以好多嘢都跟唔足。咁第二朝佢起身，佢又唔係好有自理能力去自己控制自己，開電視睇啲各樣。咁所以咧4年班咧，佢個手冊咧好多時都係吉嘅翻嚟。咁我就問佢：咁你今日冇嘢做咩？佢話唔知。咁我話：咁咪睇佢手冊，今日翻咗中文堂，咁應該有中文做啦，英文做啦。咩咁對翻讚我？佢媽媽你真係叻，我唔寫你都估到嘅。
真係唔知好笑到我嬲。笑。咁我話，咁老師投訴話佢唔答老師問題。咁我話點解你唔答老師問題？佢話佢都我問佢嘢，佢又唔答我，咁做乜我要答佢咧？咁我叫你幾時問佢嘢？佢講嘢我唔明，我咪舉手咯。老師話上堂唔准舉手，放低手，落堂先至問啦。咁我落堂咪出去問咯。佢又話老師又要趕住去下一堂，又唔答我啦。咁我又冇得問。咁我問佢，佢又唔答。咁佢問我嘢，點解要答咧？咁明明有時佢嘅道理又未必係冇道理喎。係，所以係啦。咁所以就係做呢啲小朋友嘅家長真係好有難度，好有挑戰性。其實我同你個仔差唔多年紀咯，大概4-5年啦。即係我哋當年咧啲教育嘅老師啦，可能都真係未有呢方面嘅知識嘅，所以都明白即係當時嘅情況係有幾。我明白嘅，當時我都個老師話我哋唔知喎。我話或者咁啦，我都有去參加好多唔同呢方面嘅班嘅。咁或者如果係我俾啲。即係俾啲多啲我啲 notes 俾你啊，佢就好冷漠咁樣，好咁嗰啲咯，真係好冷漠。直情老師有一個好啲嘅副，我諗係咪副校咧？佢同我講，佢話其實我哋你個仔呢一班，我哋佢嘅全級老師都唔係好接受呢一類嘅學生嘅。咁我話咁我可以點？我可唔可以轉班？佢又話唔得喎。咁我轉校，我個仔佢覺得好冇自信，唔肯去轉校喎，亦都冇乜學校肯收佢啦，係咪？成績又差。咁操行又話唔係太好咁嗰啲，咁所以真係成個小學階段都係好懊惱嘅。係咁5-6年班咧，點樣捱到升中學？我記得佢5-6年班嗰時好似係沙士嘅，咁所以都好困難，因為又係留喺屋企啦。咁我都唔記得，總之係一片混亂咁樣啦。咁我教得幾多得幾多，或者嗰時我開始幫佢做下治療噶啦。咁我學緊啊嘛。即係摸住石頭過河咁啊嘛，咁佢就話舒服嘅，個頭痛嘅情況係少咗好多噶啦，差唔多冇。咁就但係始終佢個底係好差，好多普通學校都係要中文嘅。明白。咁譬如數學佢冇問題，但佢理解唔到嗰個題目，咁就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咯。明白。咁佢升到上中學嘅，係佢點樣升中？即係佢上嗰間中學係個質素點樣㗎？佢個中學咧係當時係啲比較新嘅直資學校嚟嘅。咁佢哋嘅接受呢啲小朋友嗰個程度係好好多嘅。咁佢咧就被安排咗去一個特別班。咁但係佢自己就同我講，佢阿媽，我都已經乖咗好多噶啦，點解佢哋仲要放我入個特別班？咁咧阿媽就要動用我嘅智慧啦。我話其實我哋抵。我話嗱，咁我哋咧都係交咁嘅學費。咁你個班你有2個老師，同學又少啲，咁你唔明問嘢咪好啲咯？即係其實我哋有着數嘅。咁佢又好似又明咯，咁當時嗰啲老師就係比較後生啲、年輕啲，可能佢哋明白呢啲所謂而家就知道 SEN 嘅小朋友啦，嗰時就梗係唔知啦。咁佢哋就大部分都係教導得佢哋好啲，或者當好似朋友咁同佢傾偈嗰啲咁，係好啲嘅。我覺得明白。同埋亦都係有一個老師發現佢喺數學方面係比較有佢嘅好處長處，咁就建議讀會計嗰邊去發展嘅。咁你呢個直資係當時扣門咁樣去自己再另外面試咁樣入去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另外面試入去㗎，直資學校，唔係政府派位嗰啲。哦，咁中學你係點樣去栽培佢，同埋點樣去慢慢去做到會計師嘅咧？最後係啦，咁我自己一段時間就身體都出現咗問題，因為多方面嘅壓力啦，咁我就爆濕疹。咁美國嗰個老師咧就同我講，我應該係對麥麩敏感。哦。係啦，咁我就都好嚴重嗰陣時候，淨係漏晒水嗰啲咁樣。咁我戒口啦，咁佢見到我戒口就問我點解你咁中意食嗰啲豬肉乾，你乜都唔食？咁我解釋俾佢聽啦。咁佢就肯去戒口咯。係啦，咁亦都做咗啲 test 嘅。咁佢原來佢都好多食物敏感，I mean 食物不耐嚇，食物 intolerance、food intolerance。咁佢肯戒口，咁嗰段時間亦都係明顯地再有進步，即係情緒已經好咗啲㗎啦，即係冇以前咁多奇怪嘢嘅行為嚇。咁開始就會有啲好轉，亦都雖然好轉咗喎，但係成績都係唔好嘅喎。咁個人係好咗好多嘅，成績唔好嘅。咁佢就佢嗰陣時考會考嘅，尾二嗰年嘅會考出嚟分數梗係極度唔理想啦。咁我就冇辦法之下咧，就提議佢過嚟澳洲讀嗰個 foundation，即係嗰啲叫預備班。咁佢都唔想㗎，佢唔想，佢就話驚嘥錢。佢話我讀書讀得咁樣，你咁辛苦供我過去，我驚
你會失望，即係會令到屋企好經濟上好大壓力。咁我憑你呢句你去，佢就講喺度佢戒口仲更加容易，因為多啲 gluten free 嘅嘢可以食係啦。咁佢都真係我係即係搏㗎啦，當然因為冇人喺度監管住佢，咁佢就個成長就好好咯喺呢邊，因為嗰間學校好鼓勵啲運動嘅，因為佢原來你左右腦咁喐咧，係會幫到佢啲小朋友嗰個改善佢嘅情況嘅。OK， 咁我都試咗好多㗎啦，係啦，咁最後試到足球係最好嘅，因為佢可以燒佢嘅多餘嘅 energy 啦，同埋佢係團隊啦，同埋左右腦眼睛全部一齊做呢個，咁但係冇咗嗰個加埋真係有做治療咧，佢係冇咗嗰隻眼震盪嗰個情況嘅。OK， 喺呢個升大學啦，或者讀緊大學，甚至依家做會計師啦，嗰個讀寫障礙咧，對佢人生有冇困擾嘅？中文佢仍然係即係 lag behind 好多嘅，因為真係對佢嚟講好難咯。即係佢話俾我聽，有時我仲攞翻嚟笑嘅。而家佢就話：而家突然竟然忽然我都係搞唔清楚㗎。咁去咗澳洲冇中文講。咁佢遇到一啲好幫到佢嘅人啦，好多即係佢個人際關係好好嘅，係啦。咁佢就會有好多好嘅人去幫佢咯。即係對於數字方面係唔會有困擾喎，即係佢嘅學習障礙方面係咪啊？係因為小學仔因為佢嗰啲文字睇唔明嗰啲字，佢都理解唔到佢哋問緊佢乜，所以佢就幫唔到嗰邊去提升咯。好啦，講完你仔仔之後咧，不如又講係女女啦。依家做建築師喎，咁佢由細到大，你點樣培養佢嘅？其實就佢幼稚園小佢都唔係讀書特別叻嗰啲嚟㗎，係有啲位都比較卡住嘅。咁但係又唔係差嘅嚇。咁我小學嗰陣時候咧，又係我好驚，因為佢2年班開始又係倒退喎。我心又嚟，好驚。咁後尾咧，佢就唔係好差，但係佢就好冇自信，因為可能見到自己成績又差咗。咁後尾好在佢有一個好好嘅校長，就係我兒時嘅老師嚟嘅。佢就話不如你去揾一啲嘢，你同你個女一齊去做，提升佢嘅自信啦。咁又考起我，咁揾咩咧？咁多樣嘢。咁好在嗰年咧，咁我又揾到烹飪整餅，同佢一齊暑假去學整餅。咁佢整完之後咧，咁佢又話：媽咪可唔可以整翻學校請老師食？請咩食？可以咁。咁整完之後咧，佢覺得好多人讚佢啊。咁而家就可能好 common，嗰個年代就唔係。咁佢覺得佢又覺得自己可以做到啲嘢嚟讚。咁所以我覺得讚係真係好有力嘅樣嘢嚟嘅。亦都係有啲佢讀嗰間學校有啲老師都係我嘅經驗唔好啦。例如一坐埋去咩嗰啲家長日嘅，即係你要坐埋去睇下你個小朋友嘅成績點嘅。佢一坐埋去就揾乜間尺間啦，咁就話佢退步。唔知點解嗰日我平時都唔係好注重佢哋啲分數，然之後嗰日又突然間好醒喎。我話呢個分數老師咁上次佢係嗰個分數，咁其實係咪即係進步咧？即係進步唔係好大，即係可能幾分咁啦。咁佢就再睇清楚，可能佢又唔知係咪老花係有少進步嘅咁樣講。咁我心諗話老師你都唔好咁。我女係完咗之後咧，佢可能忍得好辛苦。完咗嗰個家長對話咧，佢係衝咗落樓下，喺嗰條馬路度係咁走咯。追佢咪做咩？佢淨係話點解老師要咁話我啊？佢係咪好唔中意我？佢話即係原來即係我喺度想帶出就係所有做自己個角色嘅人，包括家長，即係我都坐過，我打佢哋啦。或者係你做緊教育工作嘅，或者做緊醫護嘅，其實你做好自己嘅角色，或者做多少少做子女都好啦。咁其實你可以令好多人嘅發生嘅事情都不一樣咯。即係唔好針著佢弱嗰點，等於我睇嘢唔清楚，我去驗眼，明明我近視嘅，你俾咗個遠視我，咁我咪睇唔清楚咯。或者我自己嘅經歷，我嗰時配咗眼鏡，我睇完之後，哇，點解咁辛苦咁攰嘅？因為眼鏡新你要習慣。後面我去咗另外一個驗眼師，佢話原來佢個 focus 咧係較闊咗少少，係，所以我睇嘢咪好辛苦咯。絕對同意，因為好似 Angeline 你以前係一個物理治療師啦，即係我都好感受到你對我嘅關懷，同埋你係為咗去充實你自己嘅治療方法。因為譬如去幫襯普通物理治療師，可能佢都係用一個嗰個叫做超聲波、衝擊波類似咁樣去幫你做啦。咁 Angeline 咧當時係仲加咗好多手法，同埋我仲記得有個色光治療，係同埋嗰個顱底骨治療。總之佢係好用心幫你，同埋亦都係透過
我記得咧，其實我結咗婚之後，我有2年半都仲未有小朋友。咁當時 Angeline 都有即係陪伴我經歷過嗰個時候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 Angeline 都有俾我啲支持嘅，所以我覺得都好有感慨啦。聽你咁講，其實我都鼓勵其他即係而家可能行緊比較逆境嘅朋友，其實睇翻轉頭我嗰段時間，其實我啲仔女係我嘅 mentor 嚟嘅。即係如果唔係佢哋有呢啲咁特別嘅問題咧，我唔會去學一啲用晒我嘅資源、時間、精神、金錢去學一啲所謂嘅另類治療啦。係個人哋覺得唔明嘅，覺得你奇奇怪怪啊，點解咁又得咁嗰啲啦？咁原來呢啲方法我可以幫到我身邊嘅人，包括我媽咪係啦，包括我自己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上天俾我嘅福分咯。或者嗰次我記得你隻眼腫晒過嚟係嘛？係，所以 Angeline 真係幫咗我好多嗰陣，即係譬如未有小朋友啦，你都幫咗好多。係點樣去治療？我記得宮寒嗰啲，可能你都有幫過我啦。我諗係即係教我條。我記得啦，你教個熱敷，你俾咗條咧好似啫喱咁樣好硬嘅嘢，又可以變凍又可以變熱嘅，你就教我翻屋企敷。係我記得。係啦，同埋整理好個盤骨咧，咁會加。即係呢個懷孕嘅機會係高啲嘅，因為如果你盤骨都拗晒尾，有啲難度嘅咁樣。咁我都好多謝 Anita 嘅信任啦，咁亦都佢都 refer 咗當時refer 咗好多佢身邊嘅朋友嚟揾我嘅。咁如果幫到都係一個大家嘅緣分，亦都係我嘅福分，可以利用我學到嘅幫到自己，亦都幫到身邊嘅朋友咁樣。好。Angeline 你咧就一路都有同仔仔住啦，同子女關係都好好。其實點樣可以即係做到呢一點啫？有啲人佢啲仔女大咗之後，同父母關係好疏離，即係嗰啲爹哋媽咪都覺得好心急。但係你點樣可以同佢哋嘅關係一路咁 close 咧？我諗其實因為係我自己嘅童年咧，屋企係唔和諧嘅。哦。咁我好細個已經決定，如果我將來有我自己嘅家庭咧，我唔要我啲屋企啲仔女面對同樣嘅嘢。咁所以我先生同我啲仔女咧都好似朋友咁嘅，即係成日玩講笑。even 阿仔啲朋友都覺得Auntie 點解你個仔會即係有時佢工作上嘅嘢都會同我講嘅咁，因為我哋一路都有交流。譬如我遇到啲咩 case 或者我有咩，我都同佢哋即係會一路咁係培養到好似朋友咁樣咯。係哇，咁樣係啱唔啱咧？點樣做好咧？即係會咁樣。由幾多歲開始同佢哋講？小學就難啲啦，因為小學我嘅所有精力咧都喺度處理緊呢樣嘢。到中學慢慢就有改善嘅。其實阿仔嘅小學咧，我成日講笑咧，我係掛住2個桶嘅，每日都前面一個就係裝眼淚，一個就係裝血，真係嘔血。我或者紅十字會又唔要我啲血，如果唔係都應該幾幫到好多人。因為我哋晚晚都係嘈交嘅，即係小學嗰陣時候，因為我唔明，因為佢唔明啊嘛，我係好激心，自己啲即係又要工作，翻嚟已經好多嘢要處理，咁點咧？咁我都會勞氣啦，勞氣到連隔離屋嗰個哥哥，佢讀中學嘅，喺個 lift 度都話：你乖啲啦，你唔好成日激嬲你阿媽啦，咁即係咁樣，明唔明？係啦，真係有時都睇翻轉頭，即係冇乜面目，即係你會嘈到人哋都聽到咯。係或者佢打我，我打佢嗰啲咁樣咧，真係生仔就有呢個煩惱，聽嗰啲仔好好打嘅。唔係我記得我生3個女，我未體驗到。係小學咧，我都知道自己唔敢立嘢打佢，因為我驚我做呢行隻手會大力，所以屋企係冇藤條嘅，咁我用手打佢嘅啫。但係佢咧都冇話點樣特別即係還佢即係隔一隔我。咁我隻手咧，呢個肌肉咧就瘀咗，真係瘀咗。即係佢隔一隔我啲瘀，可能男仔啲骨頭硬啲啦。咁我就同佢講：我話你大個啦，我一決定咧，我唔會再打你。其實因為我隻手好痛。係以前咧 ，Angeline 咧 office 咧係有佢仔女小學嘅時候畫嘅畫，小學定幼稚園咧？小學同幼稚園都有，係啦，佢哋畫，我都喺度，我帶埋過嚟㗎。我仲記得嗰幅畫咧，有個好似有啲唱大戲咁樣帶住個2條計啊嘛。我嚟俾你睇。Angeline 係一個咧好 nice 嘅人，好長情嘅。你去佢 office 你就知㗎啦，仔女嘅嘢掛滿晒啦。跟住我記得好多 Hello Kitty 嘅公仔㗎嘛。而家喺晒我間房，全部100幾個都有可能，井井有條一個人。所以咧好多謝 Angeline 你嘅接受我哋訪問啦，亦都好多謝你喺香港啦或者澳洲嗰度咧，即係堅守住崗位，幫好多病人去服務。
希望你冇咁講同仔女都生活愉快。多謝你，大家咁話，係啊。多謝你，多咁各位謝大家。觀眾咧，亦都係如果你打緊逆境波嘅時候咧，記住係有好多出路嘅，出路嘅咁好似唔好放棄 Angeline 唔好放棄咁樣啦，係學多啲嘢去幫你嘅小朋友。就算人哋即係笑你小朋友，睇唔起你嘅小朋友，你都依然係要去內心要強大嘅，係咪？冇錯，同埋每人做好自己嘅角色，係做多少少。係，總之最後嘅終點就係你都會好似 Angeline 咁成功，成為一個好幸福、好完美嘅家庭嘅媽媽嘅。好多謝 OK，晒 大家 Angeline，大家加油！大家生活愉快。母親節快樂，拜拜。拜拜。